喂，哥仔，搞紧咩啊？喂，我揾紧郁敏喺边度啊？咩郁敏喺边啊？咩啊？今日25号啦嘛，我揾紧郁敏射马购物车喺边度啊？吓，咩唔系1号先交嘅咩？你唔系唔知道啊？独立付费节目25号已经有得交噶啦。如果1号嗰日有马跑，嗰日先交，可能蚀咗1集噶。哦，原来咁嘅新玩法。喂，又系月尾，喂，借部电脑嚟，等我自己交月费先。喂，冇问题，攞去。有正气，你两个仆街衰到痹。独立思考，思考独立，一个时机，卷土再起，天地有正气。主持：姚冠东、阿云。好啦，翻嚟第二節啊，咁啊，嗱，咁提一提先啊，今日因為喺呢度 studio 咧，所以就冇封煙，係啦，冇錯啦，唔緊要啦，係咪？你見到我突然間微笑嘅，點解？唔係，其實我中意聽你封煙啊，打多啲嚟，即係我都中意聽你電話。唔緊要啊，大家有意見咧，喺YouTube 又好，或者喺 Facebook 又好咧，留言我哋睇。係啦，我哋睇到嘅啊 ，Facebook、YouTube 兩邊我都睇到嘅，係啦，郭永健咁啊 ，Tony 都提醒咗我啦，係郭永健，健仔係其實都係我一個朋友嚟嘅，咁啊。佢即係以前，因為佢港大嘅，咁啊，我啲即係叫師弟啦，學生會師弟啦，咁樣佢嘅加入咗工黨，所以我其實真係好多左交朋友，我發覺都冇所謂㗎，即係廣結良朋咯，你建制朋友都得㗎，屌好耐啫，屌好多人話我左交嘅，其實你明唔明啊？即係死左交嘅好多人話我 即係嗰啲左交餘毒啊，林康正成日屌鳩我嘅咧。喂，好啦，嗱咁即係上一次講到，即係而家係啊，十個即係有都有網友講話咩十個即係而家10個 KOL。剩11個網台都係喺度叫人哋進攻功能組別嘅問題。咁呢個點解源於呢個咁嘅思維呢？其實多多少少係因為區選嘅勝利。區選嘅勝利就會覺得，咦，似乎有得做喎、啊。區選咁難，但係我哋贏到成80-90%席位翻嚟喎。咁不如我哋功能組別又係咁啦。嗱，跟住兩邊都過半數，咁我哋咪哇玩撚曬咯，好撚勁啊！跟住就可以甚至乎有話選個黃特首出嚟都得咁樣。咁所以先至會引發起而家開始就吹緊。有一個咁嘅進攻功能組別嘅一個咁嘅討論啦。嗱，咁啊，亦都要由呢個駱惠寧咧開始講喎，竟然係啦，因為駱惠寧咧早前咧就講咗一番説話嚇，喺一個唔知佢係撰文定咩啦嚇，咁啊講咗一番話嘅呢個中聯辦嘅駱惠寧嚇，佢就話如果俾呢、這個立法會咧俾泛民過到半數咧，佢哋就會控制呢、這個咩啊政局話語權係啦，唔係話語權咁簡單啦，即係佢話咁樣控制香港。系啦，咁就唔得嘅，咁样就系绝对唔得嘅。我屌你老尾，啲票嚟噶，我真系想讲，你啲唔捻识选举嘅柒头中共官员讲呢啲嘢把捻咩？系嘛？咁嗱，其实进攻足攻中中中攻中进攻功能组别呢样嘢咧，唔系一朝一夕噶啦，咁几个月前开始讲噶啦。其实喺散后嘅时候，其实上一届都已经有噶啦，都有讲。上一届已经有噶。所以我剧团都登记咗嘅。系啊，冇错。系啊，即系我剧团系有票噶，有嗰个咩出版及咩嗰一票噶。咁啊，所以系艺术界嗰系啊系啊系，出版及文化咩？出版及文化界啊，即文化事务、文化艺术咁样嘅，类似系嗰个。总之，仲有马逢国嗰个啦，系冇错。咁嗱，基本上咧，嗰阵时已经讲过进攻一次，即系最好笑系咩咧？即系你话进攻功能组别呢样嘢，我先唔好讲佢啱唔啱。而家第一样嘢，功能组别就一定系要废捻咗佢噶嘛？你仲等佢千秋万世？係咪？即係呢樣嘢係應該要集體杯葛又好，屌你老咩？佢走去抗議嘅啫嘛！你屌你老咩？而家你就走去諗，屌你老咩？唔係㗎，佢哋嗰啲人調翻轉嗱，你要加入咗個功能組別，我哋兩邊過半數，我先至可以消滅咗個功能組別。同埋你唔好咁低能啦！就算俾你過到半數，你覺得你真係你太撚唔理解，即係我覺得我猛就係話，你哋班人你仲唔撚理解你哋嘅對手係邊個？你嘅對手係中共啊！你个对手中共系屌你老母，就算俾你过捻到咁捻样半数，佢一定系有方法搞鸠你嘅。
其實都唔使講到咁複雜。你係啊，你最簡單就係話嗱，類似呢一啲，即係其實你話叫做改功能組別，類似係改立修改基本法啦，又或者可能係一個政改咁樣嘅模式啦。呢一啲咁嘅重大議題，你自己睇翻嗰本基本法，睇翻個附件，要全體立法會議員過三分二才可以通過到這件事。 OK， 我當你真的夠了，過了三分二了，你都還需要呢是特首同意再呈交人大批准了才落得回來可以、在香港實行的，那你覺得有沒有可能呢？我當你不要說三分二，我全部立法會都是攞緊得不得先？不得啊嘛，不得啊嘛，因為就是你要大家即係你有冇睇基本法㗎？即係你班咁嘅立法會議員有冇睇基本法㗎？你班泛民係嘛？你班黃絲帶，你哋有冇温習過基本？有冇睇過嗰本基本法㗎？基本法呢個法律文件嘅設定就係唔俾你咁樣嘛？佢表面上好似係俾你民主嘅，但係所有最後你都要中央 approve 啊嘛。呢、這個就係同嗰啲我哋叫 TNC 啊，係一模一樣啊，即係嗰啲信用卡嗰啲咪優惠咧，嘛通常你成功申請，我送你唔知幾多次張機票，最後一行係啦，我們本公司保留最終決定權，本公司保留對有關優惠之最終決定權句號。錯，知唔知點解我知啊？我做廣告噶嘛，我以前啱啱入行嘅時候寫好多呢句嘢嘅。嗰啲 TNC 對字對撚到我眼淡淡，就係呢一句嘢，係咪？即係呢樣係基本法成個設定嚟噶嘛？即係就算俾你屌你有咩個個撚埋盤數，佢咪一樣玩鳩你？你睇下區議會，你睇下區議會光復咗啦，係嘛？光復咗啦，區議會啱唔啱？全部民主派嚟噶啦，已經係十八區區議會，而家全部都係泛民嘅黃嘅。係咪黃色區議會？而家政府點樣對待你啊？就係、是、連你入嗰個屋苑嗰度派口罩，佢話唔撚俾啊嘛，將你區議員矮化啊嘛，照拉嘛啲警察，有分別咩？冇分別啦！唔好以為你真係屌你老母入撚到去過半數，你奪權唔撚係呢個回事咯。就當我頭先講嗰啲嘢都唔撚係你啦。你話我就最簡單，你如何實踐？呢、這個功能組別過半數，其實你自己攤翻開睇翻功能組別咁多個席位，你就已經睇得到，唔係個個組別你都可以做到呢個方法。同埋咧，我話俾大家聽，一樣嘢係呢個即係呢個事實嚟嘅，即係呢個真係近乎係事實嚟。冇錯。點解而家吹大雞？而家成日都叫啲咩所謂泛民嘅 KOL 網台，點解又要咩進攻功能組別啊？又要咩乜乜？我話俾你聽，點唔撚係為咗光復香港時代革命啊？唔撚係為咗任何嘅嘢，只係為咗佢亂攢佢嘅權力同權位咋？我唔係撚屌鳩你啊！即係唔好又話我分化話係鬼啊！系咪？我不嬲都系咁讲噶啦。你班人咪就系因为惊输咯。嚟紧泛民，我话俾你听啦，好卵大镬噶佢选情，一定系咪？你唔好以为区选赢到咁开巷，你就一定好轻松啦，赢啦，依事执啊嗰啲，唔可能咯。系啊，所以今次咧，即系立法会选举，即系嚟紧嘅立法会选举，更加之需要每一个香港人嘅智慧。更加需要貫徹我哋香港人自救的一個概念係咩啊？唔好再委過於人，唔係即係唔好再委託人哋啦，唔好靠幾條屌你老尾，以為你投撚咗嗰張神聖嘅一票，嗰班咁嘅柒頭就會周去屌你老尾打救你，唔好話乜嘢啊！就算係喺之前成場運動。抗疫除了政府是廢之外，你這一班的所謂現在這一批這樣的代議士，這一批舊電池全部都是廢的。你看看屌你老母，現在教育界功能組別的葉建源幫到現在不用上學的小孩啊，幫不幫到學校有口罩，完全什麼都幫不到，你明白嗎？教育局局長楊潤雄在說任他點舞都可以的時候，你有沒有給到壓力他？你有沒有給到壓力這個楊潤雄啊？啊！即系杨润雄喺度屌你老母，喺度废泣，又而家抽牛旋状。好啦，到你郭家麒医生，郭医生系应该系医疗界嘅功能组别。咁啊，我知道郭医生好人，因为都有即系我都认识郭医生。郭医生真系好好人，佢亦都喺个运动度，佢真系喺个前线嗰度，我见过佢，咁样佢亲眼见过佢。唔系佢做得啱嘅话，佢帮助好多人。
佢有幫，但係問題係嗱，佢做得好我都係啊！呢啲我哋一樣會照讚㗎，佢哋做得啱，我哋真係唔係話要分化要咩嘢，喂，屌以事論事嘅啫。但係你郭醫生喺呢一場疫症裏邊，你又有冇做過嘢咧？我想問。有冇做過啲乜嘢幫到屌你老母前線？而家講緊啊，講緊嗰啲咁樣嘅清潔工又冇口罩，醫護啲口罩又唔夠，你有冇做？你有做俾嗰啲乜嘢壓力政府咧？我想問。而家醫護直情下，你俾嗰啲咩壓力陳肇始咧？而家陳肇始，而家呢個特區政府呢、這個林鄭月娥呢個柒頭皮，而家就話要秋後算帳，而家話要算罷工嘅護士帳啊！咁你又幫唔幫到佢哋咧？做到啲乜嘢嘢咧？係咪？系嘛？你嗰時唔封關，醫護好地地啦，即係話我屌你醫護罷工封關，你啲咁嘅左膠冚家產又話唔，又話要救人，又話剩咁啊唔封關，你咪屌你乜直，你咪繼續上升咯啲人，係嘛？你屌你老味，呢陣冇做冇做冇諗做過嘢啊嘛？國家其實新界西嘅，唔好意思啊。系咁边个医护界？系咁边个医护界？唔捻知，唔记得咗。医护嗰个系死啦，嗰、那个系等网友话翻我哋知啦。好，系啦，唔好理啦。事鬼大。同埋，即系我哋头先喺度数埋咁多，其实。我因為我哋劇團嗰啲啦，會可以有機會可以登記一個劇團去玩呢、這個藝術界呢樣嘢啦。但係其實你睇翻成個名單，成個功能組別嘅名單，好多根本你係冇辦法用同樣嘅手段去進攻功能組別噶嘛。簡單一個例子，保險界，保險界即係陳建波嗰個啦。嗯佢係一定要公司票嘅，佢加埋都係得120多張嘅啫。而個條件係一定要保險公司你先至可以做到嘅。咁你又如何去成立一堆保險公司出嚟進攻佢呢個功能組別呢？唔得啊嘛！漁護界嗰啲又係咁，基本上就係話你就算數埋你能夠進攻到嘅組別都唔夠一半。所以其實根本所謂成個叫做進攻功能組別呢一個 idea 咧，根本係錯撚曬嘅。係，所以即其實我咪就話精神分裂咯，即係呢件事真係精神分裂咯，係咪？你一方面你話屌你老味，我打倒功能組別，反對功能組別，屌你乜？但係另一方面咧，你又屌你老味，講叫人踴躍去參加呢件事，真係好撚吊鬼啊！你明唔明啊？我唔第一口否定佢啊，我都嘗試諗就係頭先我所講嗰兩樣嘢咯。第一，如何做到？我已經發現已唔撚得噶咯喎。第二就係話，即使你做到，你又做到，又有可以收到啲咩效果咧？冇咯。係，即係所以你話即係叫人哋進攻功能組別都唔，其實咁，即係你做乜嘢咧？都有你的自由的嚇、啊，你哋做你去即管係進攻一下啦嚇、啊。我哋都成日話嘅，即係叫做個做啦，各自爬山咯，個做啦，唔緊要。你覺得 OK， 你覺得有意義有 work 嘅，你咪做咯。但係我真係好一個好即係好即係點講咧？即係我唔想再見到一啲屌你老母，有啲所謂嘅泛民主派，有啲真係要收佢哋皮嘅，你明唔明啊？嗰啲民主黨嗰啲真係要收鳩佢哋皮，啲林卓廷嗰啲真係要收鳩佢哋皮嘅，你明唔明啊？即係我唔忍，即係有啲即係總之唔係遠，即係根本上就係為即係講得再白啲，就係即係九萬八。即係講得再白啲，就係九萬八。咁點解我唔屌你啦？咩選過？我真係為咗九萬八嘅出嚟咧，係嘛？屌你老尾，係嘛？九萬八不如俾我啊！唔該慘，係嘛？咁啊嗱，當然啦。你話進攻唔進攻立法會咁，仲唔知？我覺得唔已經都唔係一個即係一個好重要嘅命題，即係你問我，咁啊當然啦，即係嘗試去進攻立法會咧，都係應該要做嘅。係冇錯，但係我都想講嗱，到底我哋講咗咁多樣嘅嘢，你終極目標係咩先？係，即係你嘅目標要好清楚嘅，其實你唔係喺度大家我要贏過半數，我要贏乜贏過半數又好咩都好，你最後終極嘅目標係咩先？係，所以咧，如果邊一個政黨？邊一個政黨在嚟緊嘅選舉祭出呢、這個光復香港時代革命五大訴求缺一不可呢十六個字咧？對於我嚟講啊，對於我自己我個人嘅睇法咧，邊撚個用呢十六個字出嚟參選嘅咧？屌佢老母，佢就係食緊人血饅頭嘅，同你講。佢就係食緊我哋，屌你啦乜年輕人，屌你啦乜個即係前赴後繼喺前面屌你啦乜挨棍挨催淚彈，屌你老乜而家坐緊監嘅人，你對唔撚住啲所有人，對唔撚住我哋死去嘅手足，我同你講，係唔可以食嘅啲人血饅頭。
我哋講呢啲，即係嚟緊，你而家啲泛民就喺度嗌光復香港時代革命，係咪？即係你做過啲乜係心，大家係心知肚明，係咪？即係我覺得，就算係手足要選，即係大家手足要選都好，都唔好講乜撚嘢光復香港時代革命，唔好 ride on 呢一場運動，唔好 ride 我哋所有議事嘅血去攞呢98,000，真係唔得。對我嚟講，我接受唔到，即係我接受唔到。就算如果假如我參選，我都唔會講呢樣嘢嘅，都唔會係真係買呢樣嘢嘅。絕對不會拿攞呢場運動，拿任何死去的義士，拿咁多受傷的手足的所做的嘢嚟到屌你老尾，係嚟到向自己貼金。呢啲係向自己嘅臉貼金啦，除非佢真係手足咁啊，冇計啦。即係佢已經有 case 嘅手足，你出嚟選嘅咁，即係你冇辦法啦。你喺中大，你係前線嚟嘅；你喺理大，你係前線嚟嘅。咁你前線出嚟選嘅，咁我就冇聲出，我就一即係你點樣講，你無論點樣 sell 我都冇聲出，因為你係真係喺個運動裏邊，你真係一個直接嘅持份者，你真係一部分，係咪？即係如果你嗰啲所謂嘅泛民主派，所謂泛民議員，我講緊係泛民主派嘅政黨。我唔係我個人咧，其實都唔即係我都冇乜所謂，即係個人你係要祭出呢十六字，我冇乜所謂。但係如果你係公民黨、民主黨、工黨，你嚟講呢一啲屌你老尾，你光復香港時代革命咧五大訴求缺一不可咯，真係屌你老母！當我啲手足食緊催淚彈嘅時候，你班尊貴嘅立法會議員喺邊啊？你黨友喺邊撚度柒度啊？屌你老母！我見你唔到啊，係嘛？即係民主黨，即係我哋好均真嘅，我啊唔係連坐法嚟嘅，係咪？鄺俊宇做咗咁多嘢，係嘛？許智峯啦，係許智峯啊，你做咗咁多嘢，我都冇問題噶，係咪？譚文豪做咗咁多嘢冇問題，係咪？但係你就唔係屌你啦咩？攞如果你個政黨招牌攞我呢啲出嚟招來咧，屌你啦咩？但係問題係你整個你話你有選票啊嘛？你話你有選票嘛？你話關鍵一席嘛？你哋話關鍵一席，又話你有選票就要有資源繼續抗衡啊嘛！一票都不能少啦。又話一票不能少啊嘛？係咪？咁多年嚟嚇、啊，就係、是、要話咩啊嘛？制衡建制派啊嘛？嚇、啊，抗共啊嘛？係咪啊？咩？佢咁多年嚟即係咩？保衞香港啊嘛？係咪？係類似呢啲。守護咩香港啊嘛？係咪？全部都係口號。2012年、2016年兩屆。你哋咪製出呢啲一大堆嘅口號啊！好啦，而家到你屌你老尾，而家2020年啦，你做咗四年啦，有資源咗四年啦，攞撚咗資源四年啦，咁你又做過啲乜嘢啊？係為香港人嘅民主，為香港人做過啲乜嘢啊？就算屌你老尾，就算啊喺前線你屌你老尾都見真係見你唔到。唔係佢哋仲 miss 咗佢哋一句最緊要嘅口號，係喺五年前散運嗰陣時候，就係、是、我要真普選。咁你有冇盡過力做啊？我要真普選，你哋呢一班立呢一屆立法會喺成個會期裏邊有冇提過重啟政改啊？有冇動議過？佢而家仲同你講話，不如玩功能組別啊！而家仲要屌你調翻轉，哎，我哋玩功能組別咧，唔係因為我哋攞更多嘅議席。冇幾耐之前，美國通過咗嗰個人權法案，已經講明就話全面直選噶啦，已經係話即係立法會同埋特首都係全面直選噶啦。你而家調翻轉頭，就好似當我冇聽過咁樣，又走去玩翻功能組別，咁你即係殺夠氣，即係好撚搞笑咯！即係成件事就係好撚搞笑咯，係咪？你係應該反對呢個功能組別噶嘛？是嗎？但是其實所以說到底，即大家是看得很撚清楚，香港人眼睛已經是去到很撚很撚雪亮的一 個位置了、啊、即我們見到的就是我們希望更多即香港人覺醒，即偽民主派，即這些這偽民主派他們以即積積落落十幾二十年來惡貫滿盈，大家見過了屌你老尾，還有成班啊成班嗰啲咁樣嘅泛民就走去屌你諗啊！早幾日就支持咗個乜撚嘢嘅議案嘛？屌你諗通撚過咗個咩抗疫嗰個嘛？又係好似係啊，即係啊抗疫基金係啊，個抗疫基金嗰啲抗疫基金你唔係又係唔撚清唔撚楚，你就走去屌你諗即時舉牌通過係嘛？係好多問題啊嘛！而家就係要你喺個議會裏邊指出啲問題啊嘛！唔係你過撚咗先咁樣，你過撚咗先咪翻唔撚到轉頭咯？你屌你啦！咩差佬加撚咗人工，嗰筆撥款批撚咗個裝甲車會嚟噶嘛？
佢啲武器會到噶啦，你過咗就冇得翻轉頭啊！政府啲嘢，佢諗啲賤嘢，你又唔撚識翻諗啲賤嘢去咩嘅？即係去抗衡嘅。頭先咧個網友講啦，嚇屌咩？唔點解唔吹雞拉布嘅？係咪？仲有屌，即係你哋而家咁撚多年，真係好，我真係好撚厭悶咧！而家仲叫人哋屌你兩邊搞功能組別，係嘛？嚇，仲叫人哋咁啊！即係搞呢啲咁啊！唉，我都即係如果嚟緊九月選舉，你又係選翻呢啲，係咪？我又真係真係冇眼睇啊，係嘛？嗱，多啲人出嚟選都唔緊要嘅，我覺得係啦，比例代表制冇問題啦，比例代表制係啊，即係搞多啲票出嚟嚇，屌你老尾！你話你見跟，因為根據個選舉制度，其實你係取代唔到嗰啲，即係你係 replace 唔到啲建制，佢可能係失一兩席，但係你冇辦法令佢冇議席係唔得嘅。冇錯，根據呢個而家個選舉機制，近乎係冇可能嘅啊。咁所以多啲人咁啊分薄嗰啲，即係你話剷除建制派，你話我即係你話爭唔爭建制派，我即刻爭你入骨啦，係咪？但我更加嬲嘅，真係欺騙人嘅，即係為咗九萬八而屌你老尾，你呃咗我哋香港人咁多，你呃埋我咁，我係選民嚟，咁做乜啫？即係我係其中，我係你哋一份子，我都係普通選民嚟嘅啫。即雖然我做節目，但我都係普通嘅選民嚟嘅啫。我都每屆都投唔落手嘅，上屆我淨投唔到，好彩有我哋嗰度有巴士佬俾我投，即係有阿梁仲恆俾我投啊！即係我新東啊嘛，係唔係我上兩唔係我上三屆我都係投教主嘅。你已經係舊世嘅咩？係啊！你點解仲喺舊世？不嬲，唔係我而家就唔係啫。嗰陣時我係噶嘛。啊，係喎、啊！你喺度大喎、啊。三屆都係投教主噶嘛。你舊世喎、啊。跟住另外嗰個超區嗰個咧就全部吸曬啊嘛！佢哋咁中意議席啊嘛，我就個個都吸，出緊帳啊！係，真係好笑啊！焦焦真係而家真係係去嗰啲點嘅咧？美國有誠信問號嗱呢樣嘢咧，其實咧又係啲民主派好中意講嘅。你記得嗰啲啦，阿何思思嗰啲話：，呢個 Donald Trump 啊，美國佬生意佬嚟嘅啫，你會真係益你咩？我想講，我信 Donald Trump 好過信你哋泛民啦，戇鳩！我都係信 Donald Trump。你冚家你班泛民呃咗你廿鳩幾年啦，我梗係信侵侵好過啦，你黐線！起碼喎堅拍拍而家過撚咗個人權法案，唔好理。係啊，嗱，其實阿威廉 Chan 咧，即係阿威廉 Chan 係講得啱嘅，即係有租嗰邊租做都係啱嘅。泛民做到嘢，如果即係好簡單，真係嘅。泛民做到嘢，如果我哋嘅代議士真係執行到我哋代議士，而個議會唔係咁樣失效，唔係咁樣屌你諗喪失曬個力量，咁我哋就唔使咁多年輕人喪失生命。我哋使死。如果你哋真係，我哋嘅年輕人就唔使死啊！如果你哋做，你哋所以係應該集體辭職，一早叫咗你總辭，一反修例嘅時候已經係總辭啦，係咪？你而家仲唔總辭？係咪？你反對個方案，你咪唔好撚收人工咯。嗱，我好少覺得黃永講得啱嘅，黃永講呢嗰啲毒啦，即係呢條撚樣真係閪人嚟嘅，即係做節目啊閪到爆。但係咧，佢今日我聽到佢一個 point 唔錯喎，佢個 point 就話呢啲泛民可以帶頭自己減三個月人工㗎。系咯 ，OK 噶，冇问题啊！逼啲建制跟，再逼政府啊，系嘛？即系哎呀，讲得呢个捻样真系閪人，真系閪人，谂啲嘢真系閪啊！系喎，呢招几閪喎！死啦！我哋啲思维，我哋啲同好似同蓝丝越嚟越接近咁啊！屌，仆街肯定系鬼啊！唔系啊，呢样我就系想讲啊，已经开始有啲咁嘅所谓泛民 KOL 喺度开始放风。就喺度話，啲呢個駱惠寧講完話，唔好俾佢哋過半數啊嘛。佢哋已經喺度講噶啦。如果咁樣咧，中共咧、中聯辦咧就會出盡所有嘅手段，甚至乎會派出一啲偽激進、偽本土。係呢、這個嗱，呢、這個劉世良講嘅係嘛？呢、這個係係。你開埋，我諗住話啊，整頭套嗰個咯咁樣。整頭套，整頭套嗰個咯，已經喺度講啊，即係話咩啊？佢言內之音就係話，即係話俾你聽。系，你講咗先，小心有鬼啊！系啦，即嗱，點解而家喺三月啱啱好，仲有六個月就選舉嘅時候，喺任何人都未知邊個出嚟選嘅時候，佢已經話定有鬼，點解啊？因為劉世良嗰啲人，成班嗰啲咁樣嘅泛民 KOL 又好，就算泛民自己本身有，佢都知道。我講過嘅呢啲節目，你抄翻嚟聽啊！我喺呢個節目講過，嚟緊九月嘅立法選舉就係泛民主派面對一個好撚大嘅，即係一定係撲街唔家產嘅。我同你講，
係我一個好撚面臨一個好撚大嘅挑戰，而呢啲挑戰係嚟自所有嘅政治素人，係嚟自可能手足出嚟參選，高登仔、連登仔出嚟參選，係咪？就要取代你一班人真係走入個議會度屌你老母抗爭噶嘛，同你嚟真噶嘛。唔系同你喺度和稀泥，屌你老母打住个胎仔咁捻样，又话出嚟屌你啦咩？搏咪开记者会啊！今日屌你咩？民主黑色嘅一天，唔系咁样嘛，同你嚟真料噶啦嘛！佢哋够知道自己面对个失败，你睇下李卓仁，你唔好咁捻金鱼脑啦！你唔记得咗李卓仁点样惨败啊？你唔记得咗补选嘅时候，李卓仁点捻样输俾郑永信啊？系嘛？你唔記得咗佢兩次補選嘅失敗啊？你以為泛民真係可以靠今次反修例運動翻盤咩？唔會噶，係唔會嘅。所以咧，嗰啲劉世良咧就驚，即係真係啊！佢哋開始係開始啦，吹風啦，就因為佢哋亦都會知道一定好撚多政治素人，肯定好多新嘅組織政治素人出嚟參選，就會威脅到呢一班所謂嘅一般傳統泛民主派嘅屌你啦咩地位既得利益啊嘛，要脅到你嘅利益咪牛底騰雞咯，邊個出嚟咪話係鬼咯，啱唔啱啊？一定嚟噶啦！所以四年前嘅雷動。在今年的第二即是再一次立法會選舉只會來得越烈的，一定會的，因為他覺得四年前的雷動很成功嘛，他動了死了那些，他不想見到那些人嘛，所以雷動 2.0 一定會來的，就是這樣。所以 我不期望什麼，我只是希望各位香港人，我們經歷了這麼多，即各位香港人12年、14年、19年、16年、19年，我們經歷了這麼多東西，所謂的覺醒，其實我們真的很多人醒了，我見到今次的運動，所有人是我們靠我們自己的。今次反修例為什麼拉倒了那個惡法，是不是是靠我們自己香港人，現在我們什麼都沒成功，我們什麼都沒爭取到，我們五大訴求是沒有爭取成功過的，我們還爭很多東西，現在林鄭月娥還在做，是不是那個運動是未能停？你完了個疫症，我告訴你，那個反動的力量肯定更加強。對著這個濕鳩政府，他以為派了一萬就可以舒緩到這件事，我們就要跟他說不得，是不是都是靠自己？所以我希望接下來的選舉，我希望真的見到真正覺醒的選民，是知道怎樣用手上的票，更加希望有更多有志參加選舉的人去出來選。所以就算你都預了他們說什麼鬼論啊，說那些什麼跟著雷動啦，未必是說你是鬼，打一是就打你是鬼，一是就兩害取其輕，就是這個機會大一點，大家冚家產投他啦，就用雷動搞搞你啊，這樣我們見到的威力，大家就四年前我們已經見識過了，四年前我們見識過了，四年後我們還有沒有那麼蠢，他說誰不行我們就賭票給他，會不會呢？是其實很多都會，我覺得會，一定有很多人會。但是我覺得年輕一代手頭族，年輕一代我覺得他們的想法是已經是不同，我就信任他們，我就信任你們，即是我就信任年輕 的覺醒了的人，我就 信任人是有獨立思考，不是人家叫你做什麼，他說告急你就告急，屌你有眼睛的嘛，是不是？即是那個人有沒有做事，在議會裡有沒有做事，他有眼睛的嘛，是不是？即是不是真的坐在那裡的嘛，冇錯，邊個係思維素餐嘅？我想大家亦都睇得，屌你啦乜，亦都好清楚，亦都係好撚。就算你話我唔得啦，我真係民主黨 fans 啦，我一定要投民主黨啦。咁你會投許智峯定係會投黃碧雲？呢啲係你自己揀噶嘛？係啊，即係例如嗰啲你預咗你即係出嚟選嘅朋友，即係有興趣出嚟選嘅朋友，即係我都奉勸你，我奉勸你唔使理嗰啲人咁多。即係唔使理嗰啲人點樣講你係鬼，點樣咩？屌你乜教主，俾人話咗鬼幾廿年啦，收共產黨錢啊嘛，收十年啦，黐撚柒線，屌你老尾，係咪？唔係而家仲信嗰下先勁啊！唔係有啊，好多啊，即係甚至係好多係有頭有面啊，有好多係有頭有面嘅人物嚟㗎。啊 OK 啦，你信你嗰套，咁我控制我改變唔到嘅，你有獨立思考，你嘅獨立思考係咁嘅時候，咁 OK 咯，冇辦法啦。所以咧，亦都唔撚使即係唔撚使理嗰啲人
講乜嘢？即係你係鬼咩？即係你對咗住天地良心咪係咯？冇錯。即係我覺得係，你咪係咯，係嘛？你係咪鬼？你自己知，唔使解，即係都唔使同嗰啲人解釋。係。即係甚或乎淨你我你問我，你俾我就唔夠連解釋都慳翻。我你冇必要。我唔係咯。你冇必要同人哋玩啲泥漿摔角。係啊，就係唔好跌落啲。係啊，你作為一個參選者，你係要話俾你嘅選民知你嘅願景、你嘅 proposal， 你想做到啲咩嘢？你入到議會可以做啲咩嘢？而你同佢喺度解釋啊，我唔係鬼啊，我呢樣嘢冇意思啊，講埋呢啲咁嘅廢話。係，即係你話黃碧雲嗰啲真係翻歸食屎啦！屌你老母，真係投無意義都唔投嘅，但係無意義七十啦，大佬。佢真係老㗎，毛姨姨我都認識佢，我年年書展都同佢傾下偈啊，好過癮嘅，即係我幾中意毛姨姨嘅，即係同環靜係好可愛嘅一個，即係好高貴又可愛嘅一位，即係老人家嚟咯，好撚哇！所以其實你話嚟緊即係你話阿 Chan Wei 咧，阿 William Chan 話新東佢真係投唔落，其實我新東算好啦，新東算好啦，你睇下九西啊，大佬黃碧雲毛姨姨，跟住尤慧晶叮走咗，然後建制就係、是你老尾蔣麗雲加埋啊乜撚嘢啊？或者鄭永信啦，仲有喂，你望下九西張單，你都嚇撚死啦！係好撚慘啊！唔係新東算有嘢選㗎啦，即係都唔係你咪冇啊，咪支持一下，即係有啲有做嘢嘅。咁一直以嚟，陳志全都做咗好多嘢嘅，即係阿陳志全議員，即係一直都阿萬必都做好多嘢嘅。咁啊都有，總之嗱，William Chan， 我應承你。今屆新東應該有得你揀嘅，我覺得，我應承你。嗱，我哋都冇門户之見嘅，即係你就唔會話，因為我哋喺呢度做，所以人力嗰啲，我哋一定屌柒佢啲，冇嘅。不嬲我，我哋係好撚公道。即係你如果聽啦，我節目內，你知道我係咁樣嘅，即係我唔會有門户之見。我以前喺老師嗰度做都係咁樣嘅，我唔會特登要歸邊，我從來都唔歸嗰啲邊嘅，即係喺邊度做嘢講啲咩。絕對不會在我節目發生，因為我如果是這樣，屌你咁做乜撚嘢節目啫？咁我支持乜撚嘢言論自由啫？係咪啊？所以嗱，其實而家係有唔係我知道，即係阿William Chan， 我梗係明啦。你話阿林卓健啊，林卓廷啊，我嗰日見到林卓廷啦，喺大埔區街市。已經開始咗選舉工程啦，咁快開始咗啦！林卓廷喺大埔去街市，屌你老母插旗番喺度，屌你老母播帶講嘢啦！佢仲呢頭講完做完街站，仲另外嗰頭就去買海鮮，去個海鮮檔度撞到佢。我最好笑嗰個海鮮檔叫做好好食嘅。大埔墟呢、這個街市地下賣海鮮嘅有一檔海鮮咧，就我專喺嗰度買嘅，咁啊叫舅父海鮮。咁咧舅父海鮮咧嗰、那個其中有一個佢哋叫細佬啦，即係嗰個點咧阿叔嚟嘅，都係大叔嚟嘅。咁個大叔咧就係嗰個老細嗰個豉油婆個細佬嚟嘅，係就真係舅父啦，真係舅父咁樣嘅，真係好笑嘅。咁啊佢咧就係超級網台精嚟嘅，佢係有聽我節目嘅，係嘅咩？係喎，屌我上次去幫。親過佢喎，係咩？佢有聽我節目，有睇阿老啤嗰啲節目，佢有睇嘅，即係好多阿老蕭嗰啲節目都有睇嘅，即係阿教主啲節目都有睇嘅。咁啊，好撚好笑！我就次次咧都同佢吹下啲，有時吹下啲政治嘅。嗰日咧就同佢講開話，屌你老尾！即係我同佢講啦，即係屌你老尾，唔通屌你老尾選林卓廷咩？屌你老母林卓廷就喺度買緊魚，我真係屌你，笑撚到我死啊！真係日頭唔好講人啦，真係日頭冇撚講人。喂，跟住我同舅父咁樣望住，屌你乜？係啊，佢有時嚟買魚嘅，屌！哎呀，笑撚到我死啊！喂，嗱咁啦，不如我一路做到搭半啦，咁啊今日做兩節啦，好冇 ？O K， 係啊，因為係啦。是啊，九西想找个正常人是啊，好难啊，是啊，咁啊呢个林卓基就真系投唔落噶啦，咁你话杨岳桥都投唔落噶啦，即系好老实咁讲，即系我哋大家睇到边啲系都话啦，边啲系阿 Max 或者系即系其实好简单啫嘛，反送中运动加埋抗炎，即系你最近嘅最近噶啦，其他嘢免谈。唔好講話咩乜，即係我唔好話你 expect 你話我投佢之前，我做下功課睇下佢呢四年嘅投票記錄，睇下佢呢四年嘅發言點點點，都唔好啦，唉，簡單啲啦，就係睇呢兩份嘢。其實都唔撚使睇啦，我同大家講，都唔撚使睇啊！邊個喺2014年雨傘之後走去2016年去選舉話 will be back， 跟住然之後 back 撚咗，好啦，而家俾你，我當你我舉例啊，即係你翻咗去啦，咁點啊？
咁你哋有冇做过我哋2014年嘅任何诉求啊？冇啊嘛，唔使讲嘢啦。你攞翻四年前嘅政纲出嚟睇，你睇你讲过乜嘢，有冇做过？呢四年你做过乜嘢？呢四年呢一个立法会做过啲乜嘢？就系乜捻嘢都冇做过，乜捻嘢都做唔到。我哋嘅我净系见到呢四年，你入咗去之后，立法会就系废嘅。第一已经系废噶啦，本身已经系废废地。本身已经废。而家你呢一届就系垃圾会。我一早講噶啦，我四年前做節目，佢呢段講啦，呢屆肯定係廢嘅，真係廢嘅。屌你四年，有咩做過出嚟？我淨係見到我哋呢四年裏邊，梁天琦要坐監，光明仔要坐監，香港有政治犯，有政治犯。我淨係見到我哋嘅年輕人絕望無助咁樣，屌你老母，係用自己血肉之軀去為咗我哋啲土地爭自由，而你哋呢班人係咩都幫唔到。我淨係見到我哋香港係有人為香港而死，而喪失生命。唔好講嗰啲浮屍同墮樓啦，已經我已經唔計陳燕林啦，係咪？周子樂啦，自殺輕生嘅嗰兩個頭嗰幾位啦，係咪？全部嗰啲手足係要用生命去換取。警察濫暴濫權，保安事務立法會的保安事務委員會是涂謹申做主席的，是吧？只是副主席，是不是他做主席？是他做主席的，不記得了。保安事務委員會好像是他做主席的，是涂謹申做的。不是，你說你其實你看看你涂謹申你又做過什麼賊的，我屌你好不好？在保安事務委員會，我們現在要懲治黑警，要警隊解散，黑不容緩。我們要 警隊要改組，是不是？要現在你還要批錢，通過批錢給他買武器打我們啊。不是，你最簡單，就算有手足被捕，他們會去找誰去幫他們？他們都是會找星火的嘛，難道靠你那些泛民搞什麼612基金啊？不會的嘛，因為大家都心知道你們是廢的嘛。警察现在可以打横行，横行无忌，无法无天，是吧？你这班所谓的议员又做过什么柒嘢呢？是吧？即又做过什么嘢呢？是吧？即是这些我都不知道什么人来的，越 Randall 都挺好笑的，我都弯弯地弯的，都不知道继续听我节目。死者为什么会说我害死的呢？即我真的不能陈明，即我不明白他们想什么，不过不要紧的，都不需要理你想什么的，是不要紧的，你继续听我节目。我啊，多谢你，是多谢你，多谢你收听，多谢你的支持。是即是我们可以做，即是如果你哋真係做到嘢，幫到手嘅，就唔撚使我哋香港人咁撚凄涼，咁撚慘，係咪？而家為咗個一皮嘢，嚇、啊、都喺度拗生拗死拗餐飽，係咪？即係唔使㗎嘛，係嘛？其實，咁啊，都差唔多尾聲啦。我勁，即係我係簡單做個總結啦。咁即係我都知道喺呢一個咁嘅疫情之下，好多手足可能係揾唔到工啦，又或者可能佢本身做緊，亦都拖糧啊，俾人扣工啊，等等等等各樣好多嘅嘢。咁呢一萬蚊其實真係對於佢哋嚟講係好緊要嘅，燃眉之急嚟嘅。哦，係啊，係啊，係，係啊，係。係啦，所以真係唔需要諗咁多嘅。咁另外就係話喺呢段時間，即係好似喺嗰個街頭嘅運動係少咗啦，其實大家都睇到啦。但係大家都唔好掉以輕心，即係你仍然可以做好多嘅嘢嘅。無論你係做連龍牆嗰啲又好，係冇錯，一啲嘅強身健體啦。其實我最主要中心就係想講，即係我唔係話鼓勵你哋要去點樣打點樣成嗰啲，但係起碼有啲咩事你都走得快人兩步。咁所以係啦，喺呢段時間入邊，雖然好似係比較少一啲啦，因為可能有疫情嘅關係啦，但係即係大家都我話俾大家聽，即係其實咧，好多人真係冇公開嘅，好多人會失業啦，或者失緊業啦，我知道噶啦。即係大家如果做生意嘅，一定係撲街唔家產噶啦。即係做咩生意，我見唔到有邊幾行生意真係做得到嘅，係咪？酒樓食肆啊、零售啊，全部都含撚嘅。即係我做廣告含撚咗好撚耐噶啦。咁啊咁其實呢一萬蚊有好多更加多嘅即係
手足啦，咁樣又即係其實就冇飯開咁樣就大家如果唔好掉以輕心，即係喺疫情喺屋企諗多啲嘢，可以為咗個社會，我哋仲可以做啲乜？但係最緊要第二樣嘢，第一樣嘢就阿輝輝講咗啦，就唔好掉以輕心啦。係啊，第因為極權即係會隨時廿四小時七乘廿四咁樣屌你咁嚟打壓我哋秋後算帳，即係好似今日咁，即係你拉嗰啲黎智英啊，又拉佢哋嗰啲做乜撚嘢咧？拉楊森嚇？做乜撚嘢咧？你拉乜撚嘢咧？你仲覺得嗰啲屌你老尾係真係影響到大局係咪？你幫泛民助選嘅啫，你拉佢哋係咪？即係都幾戇鳩。唔係，即係公道啲講，佢哋都係一個即係叫做被濫暴濫告嘅，咁我哋都係表示反對嘅。即係我哋唔會因為佢係黎智英，所以我哋哇好撚嘢，唔會。係即係有阿 Loony Pan 就話不能投即係鄭松泰咁超費，咁其實鄭松泰即係作為一個年輕人，作為一個即係一個激進嘅組織嘅成員，咁你入到去入又點咧？你冇入做咗啲乜嘢嘢咧？係咪？即係你又做嗰啲乜嘢咧？今日點解我阻止嗰個預算案通過咧？係咪點樣阻止黑警屌你買裝備？你又做咗啲乜嘢嘢咧？我真係好想問，係嘛？唉，真係所以即係係啊係啦，大家都其實都好難過啲日子嚇。咁喺呢個咁難即係咁難捱嘅日子，亦都即係第一樣嘢就唔好掉以輕心。第二樣嘢好緊要，即係我好想同大家講，唔好灰心，大家唔好灰心，疲極會太耐，真係唔好灰心，運動係未停止。即係運動係冇停止過，亦都未停止。係雖然我覺得聽日網上面有人搞嗰啲咩網上遊行啊，網上集會啊，屌咩撚嘢網上集會？點解你即係你可以諗嘢可以屌咁撚得意嘅啫？咩網上集會係咪即係即係咪開直播啊？即係我哋而家做緊嗰啲啊！網上集會啊！而家有幾多人集緊會啊？而家做緊嗰啲啊？係咪啊？即係唔係好多人啫？即係我哋又我都唔知而家我哋有幾多人集緊會啊？唔係我哋而家喂網上集會啊！喂大家嚟啦喂！而家係咪屌你嗌佢喺度先係嘛？即係光復香港。當時啦，今日係咪咁撚樣咧？跟住然之後，大家一齊喺 channel 裏邊一齊打光復香港時代革命啊！係咪咁咧？解散警隊，刻不容緩！我哋而家喺即係個一齊喺度喺個留言板度打，係咪咁咧？咁叫網上集會咧？我真係唔緊要啦，你中意做我都已經好鬼歡迎，各有各做啦，其實你問我網乜撚嘢上集會啫？屌你老母！戴口罩直接出嚟集會，係會有被感染嘅風險嘅。屌你，咪嚟啦！命都話唔要啦，係嘛？即係費事佢又話我咩啊？嗰啲叫煽惑公眾咩？係咪先？即係我幻想，我發夢，我幻想。屌你老母！集會咪集會咯。係嘛？照集會，照遊行咯。集會係我哋基本自由嚟噶嘛。冇錯，基本法有寫到噶嘛。你諗下，如果喺疫情底下有一場成幾千至一萬人嘅集會，都幾撚過啦，幾撚出乎意料噶，唔好話乜啊！咁啊，真係和你飛得啦，因為本身就已經係即病毒武器啊嘛，生化。即係咁樣先見到我哋嘅決心，唔撚怕死啊嘛，都要爭取自由，不自由無寧死啊嘛。啊！屌你老母，真係得嘅喎，原來係，即係原來係可以咩原來真係拍原來疫情啊，真係怕嘅，我怕疫情咁又話不自由無寧死嘅，係嘛？點解要搞網上集會咧？即係都唔理啦，你即係叫做各有各做咯，唯有可以講係咁噶啦，我都係咁講，唯有可以咁講噶啦，係。我知八三一太子站半週年啊嘛，即係我唔反對嘅，即係每個月都紀念一下啊，但唔好即係唔好淨係變咗一個紀念 only， 紀念 only 咯，係咯。你行出去而家西洋菜街，你一樣見到。那班叫死人，突然間唔記得咗添。黑警唔係西洋菜街嗰扎企咗喺度五年嗰班啊！哦，救護團啊，係啊！哇，救護團犀利啊，真係！我欣賞佢哋嘅毅力，但係我哋可以做得更多嘅，其實我相信。係啊，話係啊，感染咗就出去打警，唔使打噶啦。如果你感染咗，直接喺個呼吸咁就掂撚咗噶啦，唔撚使打添啊！屌你老味，唉，真係。所以嗱，其實好簡單，即係希望大家唔好灰心，保持住一份冇嗱，成日都話邊度冇香港冇撚得救，係我救知啦。
嚇、啊，香港人冇撚得救，香港冇撚得救，我夠知啦。根據而家嘅政體嘅政制，真係冇撚得救，係真係冇撚得救。嗰啲咁個設定嘢係冇撚得救，係我知。但係冇撚得救之餘，都唔好喪失希望，唔好喪失我哋仲可能有一絲希望，可以令到我哋過得更加好，係咪？唔好放棄我哋，即係唔好放棄任何嘅方法去反抗。我哋咪講過香港人反抗，香港人報仇，香港人咩嘅？我哋報咗仇未啊？而家啲差佬又走撚翻出嚟抄牌啊，冚家產，係咪？即係我哋平時有啲乜嘢可以即係做，就趁而家防疫成喺屋企，大家諗下啦。咁即係有啲嘢就互相幫助，即係互相守望，互相幫助嚇、啊。即係你冇錢使啊，大家 share 嚇、啊，即係揾啲嘢俾大家做下，係咪？即係我而家都係咁噶，係嘛？即係啲同路人揾啲嘢，揾啲嘢俾大家做下，係咪？如果你覺得嗰10,000元多餘嘅，你使唔到嘅，買 gear 係咪？買認貨嘅都得噶。是不是等到有需要的時候再用，是不是一皮嘢喎、哦？係咪全身裝備都可以買到喎、哦？係咪？即係佢通過證佢通過黑警買裝備，咁我哋都要自救㗎。我自己又加翻啲。我哋都要裝修屋企㗎，係嘛？即係我冇叫你買裝備抗爭啊嗱，你冇屈我啊！保護自己啦，最緊要。即係嗰一皮嘢都可以報一個。報健身班咯、啊。梗係啦，我正想講嗱，啲黃絲健身班，啲黃即係黃店嘅武術教練係嘛？劍道又好，武術又好，空手道又好，柔道又好，一皮嘢可以上多個 course 㗎啦。嗰個。跟住咧就去增扎嗰個，系啦，去強身健體，就去啲做下 gym 嗰皮嘢嚇，鍛鍊下身體啊！即系而家有錢可以去學下泰拳又好，咩都好啊！真係唔係講笑咁啊！喂，今日因為冇封煙啦，咁啊，我亦都即係其實我有少少就唔係，大家見到我面色都唔係幾好，青青好青啊！係啊，咁因為我放心，我唔係武漢肺炎，你見到吸都冇聲咁啊，因為即係可能比較疲倦一啲啦，即係呢排。即係無論思想上、思考上面、思想上同個工作上都有啲疲倦，咁啊，咁所以即係個狀態唔係幾好，咁啊 OK 啦，咁啊今日都差唔多啦，好唔好啊？咁啊，希望下個禮拜咧再可以即係同大家傾，聽到大家嘅聲音，聽大家嘅電話啊，咁啊，即係所以今個禮拜大家真係繼續啊，繼續努力，唔好放棄，唔好灰心。香港係冇得救噶啦，但係都要救噶，我哋屋企嚟噶嘛。是不是好啦，咁下個禮拜再同大家見面，拜拜。